嗰個細胞再生同埋我哋身心點樣平衡。剛才講嘅就係營養要平衡啦，你個免疫力平衡啦，你個酸鹼值要平衡啦，你個荷爾蒙要平衡啦，好多嘢都要平衡。講到尾咧，你個 mindset 我哋嗰個想法、嗰個情緒都必須要平衡。所以好多時候咧，你瞓唔好啊，冇精力啊，我食咗好多補品咯，但係我腸胃仲好差喎，咁點解咧？今日我哋嚟睇睇下。我哋認真去深入少少研究啦，因為一般嚟講咧，我哋都會講好多關於產品嘅好處啦。咁我哋睇一睇，深入睇一睇呢個產品其實佢有咩好處嚇嗱？因為我哋而家 AFC 有3個產品啊，科學嗰方面咧已經認證咗每一個產品都非常好噶啦。點樣好法啊？而且我可唔可以食一隻啊？得嘅，其實你可以自己選擇食一隻嘅。但係如果你3隻一齊食咧，你嗰個效果咧？你嗰個治療嘅效果咧，一定係會比較好嘅。我哋會唔會諗到1+1我就有雙倍效果啦咁？但其實唔係喎。如果你1+1+1 3個咧，唔係3倍嘅效果，你可能係10倍嘅效果。因為咧有一班人咧，有一班專家入去幫你做咗好多嘢啊。所以我哋今日就講3個明星產品啦。我哋嘅 Usukusu、Superassu 同埋 Hikari 嗰個科學上面係點樣合埋一齊嚟增加我哋身體嘅治癒力。咁我哋都會深度咁解釋下 Usukusu 佢個機制係點樣令到我哋身體更加容易抵抗疾病。跟住落嚟咧，我哋會開放少少 Q&A 嘅時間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有啲問題想問嘅話咧，咁Susan喺度，Doctor 喺度，我又喺度，大家都可以問一問你心裏邊想問嘅問題嚇。所以今日我哋講下睇下3個產品啊。第一個 Usukusu 啦，佢自己可以修復嘅喎。正話講㗎啦，我哋打針食藥、化療、電療或者做好多嘅手術都好，但係你身體入邊係有一個機制係可以抵禦好多嘅疾病嘅。喺疾病未發生之前，更加容易產生嘅效果。就算我今日去做咗一啲醫療手術啦，咁但係身體入邊咧，因為嗰啲醫療手術或者因為嗰啲藥咧，都會造成入邊好多損傷嘅喎。咁入邊個損傷咧，醫生咧、醫院咧係冇咩辦法幫你處理嘅。所以我哋必須要係用自己嘅方法啦。我哋自己身體入邊嘅一個機制可以處理到呢啲由於所有嘅原因受傷嘅一啲部分。所以 Usukusu 就可以做到呢部分啦。然之後我哋就有細胞再生啦 ，Superassu 就係一個patent 咗嘅專利嘅細胞再生產品。然之後我哋有 Hikari 可以點樣增強我哋嘅腸道健康同埋我哋嘅血管疾病，我哋嘅腦神經啊，同埋我哋眼嘅健康嘅嚇。所以我哋睇睇下咩叫治癒力啊？治癒力咧唔係話我哋去補啊。唔係話點樣食人參啦、食燕窩啦、食咩嚟補充？因為補咧係單向嘅，我哋只係一個補字，可能有陣時咧好多時候會過量嘅。即係話我補得太犀利喎，好似有啲人咧就食單一產品或者單向嘅產品啦。咁佢產品或者有啲係中藥啊，或者有啲草藥啊咁樣，咁佢會補得太緊要啊，變成咧佢個身體咧就失衡咗，冇咗個平衡。所以我哋要身體健康咧，唔係話一定一味補，係要點樣平衡。咁平衡咗之後咧，我哋自己細胞點樣修復我哋身體入邊嘅 DNA？ 我哋細胞好多種嘅喎，譬如有啲係新生出嚟嘅幹細胞，哇，好強啊，好有力啊咁。跟住咧有啲咧用緊嘅、行緊嘅，佢哋都係有一啲工作緊嘅呢個細胞。仲有一啲咧又老又病又弱咗又受傷咗嘅細胞，呢啲咧我哋身體咧必須要有一個 autophagy 呢個機制啊，將我哋叫做細胞自滅，將呢啲病咗、老咗、冇用嘅細胞咧滅咗佢。即係譬如你有冇諗到我屋企啊？我好多嘢，我屋企有啲嘢即係10年都冇用過啊！如果你將所有呢啲嘢留喺屋企嘅話咧，你屋企入邊好多10年都冇用過嘅嘢，或者30年都冇用過嘅嘢喺度，咁你咪好亂，係咪好邋遢咧？由於咁樣，你屋企入邊可能又生咗好多細菌啊，或者好多老鼠要走入嚟呢度匿啊，咁係咪啊？我哋身體入邊都一樣咁嘅機制嘅。所以如果我哋身體入邊咧嗰啲老咗、舊咗、壞咗嘅細胞咧，我哋可以用身體自食機制咧去清咗佢嘅話咧，你就會健康得多啦。如果保留呢啲咁嘅病咗嘅細胞咧，佢哋真係會搞震嘅喎，喺入邊搞周，因為佢病啊嘛，佢梗係咿咿咁喺度又搞呢樣搞嗰樣，令到你個器官功能咧都好弱嘅，會慢慢減弱。所以另外一點咧，我哋需要嘅咧就抗慢性炎症啊 ，inflammation 啊 ，inflammation 同埋 inflammation 係唔同嘅嚇，抗炎同埋抗慢性炎症係唔同嘅。我哋解釋下咩叫發炎啊？發炎其實咧，如果有急性同埋慢性，如果急性發炎咧，係身體發一個警報俾你，喂，痛啊痛啊，好痛啊，呢度受傷啊咁，呢個就係急性發炎。但係如果炎症造成嘅老化啦，身體入邊咧長期咁樣發炎，而且係低溫
悶燒啊，低溫悶燒即係好似我哋去炆豬肉啊咁樣嘅態度啊！你睇下，如果係慢性去咁樣發炎咧，你唔會發覺㗎喎，因為佢又唔係好痛啦，又唔係好多問題啦。你就算去睇醫生啊，去檢查咧，都好似唔見到有咩事㗎喎。醫生話 OK，冇事冇事咁㗎喎。咁但係你身體就係慢性發炎啦。如果你呢個慢性發炎你唔去處理，冇消除咗呢個慢性發炎或者減少呢個慢性發炎咧，你身體就會加速老化。即係話，本來我而家50歲啊，我應該有50歲嘅體力啊嘛，但係我而家都好似70歲咁樣樣，咁呢個就係加速老化咯。如果我哋可以更加逆齡嘅話咧，減速老化咧，可能你50歲係40歲嘅精力啦，係嘛？呢個係我哋一路嚟想達得到嘅。所以呢啲慢性肺炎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嘅暖水煮青蛙係咪？暖水煮青蛙，個青蛙喺入邊啊，好舒服好暖啊，冇咩事啊，咁但係最後咧就嗰個青蛙命都冇埋，所以佢哋可以好嚴重咁破壞我哋身體嘅健康嘅。所以真正嘅抗老化咧，就係要管理呢個慢性發炎 inflammation 點樣管理咧？就係等我哋睇下啦。如果慢性發炎咧，而家一個人治愈力咧，本來咧我哋身體個機制係有一個自己療愈自己嘅能力嘅，就唔係好似醫生咁講咧，就當你身體係冇能力去治愈噶，唔可以自己抵抗所有嘢噶，你所有嘢都要由醫院醫生醫藥嚟同你搞掂，一定要開藥俾你食啊，一定要做一啲手術啊咁樣樣。其實我哋身體入邊就係有呢個治愈能力嘅。所以我哋嘅治愈能力點解會降低咧？點解會受損咧？就係因為好多壓力咯。現場有邊位朋友啊？生活上面係冇壓力嘅？有冇人有咁好彩啊？生活冇壓力嘅？好少咯。所以好多時候壓力啦係由我哋嘅工作啦，由我哋嘅家庭關係啦，或者朋友關係啦，甚至因為我哋睇好多新聞，係嘛？最近又打仗啦，打完呢樣啊，打到呢樣啊，打嗰度啦。咁即係佢哋無形中咧，俾我哋身體好多壓力。譬如政府有啲新政策啦，咁你又有壓力啦，係嘛？譬如你屋企邊個就出咗問題啊，或者佢哋心情唔好啊，咁你又有壓力嘅。所以咧Susan 同埋我咧，我哋都好建議大家啦，將嗰個壓力咧盡量咧去化解，咁你就可以身體好啲，同埋你唔會將嗰個壓力咧 radiate 俾你身邊嘅人，包括你家庭啊、你嘅朋友圈啊、你嘅工作環境啊咁，唔會將個壓力咧傳出去俾其他嘅身邊嘅人，令到大家都有壓力。所以咧點解會受損就關於壓力啦，關於我哋毒素啦。毒素有好多種嘅，包括我哋食物毒素啦、空氣有毒素啦、環境有毒素啦，呢個精神啊、呢個情緒啊都有毒素嘅。即係正話講個壓力，人哋傳個壓力俾我，我精神就有壓力咯，咁我變咗我精神就產生一啲毒素咯，係嘛？另外一點咧，大家可能好少留意就係腸漏症。腸漏症係點樣咧？係我哋身體本來個腸咧係包住一啲毒素，然之後喺下邊排出嚟嘅。咁我再詳細一啲講我哋腸漏症啊。然之後我哋粒線體疲勞啊，即係粒線體係我哋個細胞，每一個細胞外層咧都有好多粒線體嘅。如果呢個粒線體唔健康咧，你一定會好病嘅。所以但係我哋健康就唔係話我哋點去同病魔對抗，或者好似醫生咁樣攞啲藥啊，攞啲咩棒咁將佢希望將佢殺死晒啊，或者希望俾佢炸晒佢哋咁樣樣。所以健康我哋要做嘅咧就係支持我哋身體本身已經有嘅智慧，本身有嘅治愈能力。令到身體有嗰個能力去調整身體入邊身體所有嘅機能，再加上調整身體入邊所有嘅平衡。如果可以平衡咗咧，身體就一定好咯。所以咩叫腸漏症咧？或者你哋都有聽過叫 leaky gut 啊，即係嗰條腸咧其實就漏嘢出嚟。個腸本來有一個屏障啦，嗰啲嘢會包住喺腸入邊，然之後經過消化系統，然之後排出體外。咁咧有毒素咧都喺嗰度排出嚟嘅。但係咧如果你腸咧有漏洞嘅話啦，就麻煩啦，即係我哋屋企咧有個窿啊，有一排窿啊，嗰啲老鼠好容易入嚟嘅，咁解。但係咧呢個腸漏症咧唔係入嚟，佢係出去，佢係將腸入邊本來有嘅毒素咧，本來應該喺個腸入邊包住、保留住喺入邊擋住嘅毒素咧，佢漏咗出去我哋嘅血液入邊，咁會產生咩環境咧？就係正話講嘅慢性發炎啊 ，inflammation 呢個慢性發炎一發生咧，就會令到你嘅精神啊。冇精神啦，每日瞓咗8個鐘頭都好，我起身都係覺得好攰啊！由朝到晚咧，朝頭早起身去返工就，哎呀食少咗飯我就好攰啦，咁揸車返屋企又好攰啦，返到屋企咧就飯都食唔落啦，就去瞓覺啊咁，有冇咁嘅情況啊？因為我哋咧每日個身體都唔同啦，所以有啲時候係會特別嚴重咁嘅情況，所以你就一定要留意下係咪你個 inflammation，你嗰個 inflammation 咧係好嚴重嘅嗰個時候。所有嘅過敏啊、皮膚問題啊、關節痛啊，甚至我哋情緒不穩定啊，都係由於我哋腸道嘅問題啊，好大原因都係腸道問題造成我哋嘅免疫失衡咗。
所以大家呢個腸漏症啦，大家希望去多啲去了解，多啲去處理啦。今日我哋翻嚟講翻奧斯庫舒可以點樣解決我哋呢個問題。先講奧斯庫舒係咩啊？奧斯庫舒係一個定位為高階免疫調節。調節嘅意思即係話平衡下，唔係話太高嘅免疫唔得嘅，因為太高嘅免疫咧，佢會自己攻擊自己身體嘅細胞嘅。所以我哋要嘅就係平衡，奧斯庫舒就可以幫助我哋身體平衡呢個免疫力。好多人同我講佢食一隻probiotic啊，或者食一啲增強免疫力啦。其實增強免疫力咧太強亦都係唔可以嘅。所以咧佢亦都係一個呢個奧斯庫舒亦都係一個細胞級嘅抗氧化，亦都可以防癌，可以抗肝炎。所以你睇到嗰啲細胞氧化，正話講嘅 mitochondria 呢個粒線體受損啦。另外癌症啦，癌症就係我哋身體入邊嘅病毒啊、呢個細菌啊太多咗，攻擊我哋身體嘅細胞，令到佢病變。再嚟咧，我哋個炎症啦、肝炎啦，呢個奧斯庫舒就可以呢個 therapeutic 啊，即係話佢可以治療肝炎嘅，呢個係專利嚟㗎，唔係話我哋claim 有一個治療作用，係佢有個專利係可以治療肝炎嘅。咁呢個產品咧，亦都喺 KKM 註冊咗啦，亦都喺 AGL 呢個直銷公司註冊咗。最主要一點咧，佢喺 MIMS 咧就已經係位列喺 MIMS。意思係咩咧？MIMS 係一本書啊，係呢啲醫生嘅一本reference book 嚟嘅。佢哋去參考呢本書啊，一個佢哋如果要揾藥啊、揾病症啊，或者最近嘅醫療嗰個趨勢係乜嘢啊、最新嘅發明啊、研究係乜嘢咁，佢哋都會睇呢本 MIMS 嘅。所以奧斯庫舒喺呢個 MIMS。SOP 同埋 Gary 都喺 MIMS 入邊，所以好多醫生咧都已經喺度用緊呢個 AFC 嘅產品嚟幫助病人康復。有啲甚至咧係諗唔到有咩藥啦，已經試咗好多藥啦，都係解決唔到呢個病人嘅問題，所以佢哋用 AFC 嘅產品就好驚喜咁樣樣。呢個產品真係可以幫到佢哋嘅病人。所以我哋睇奧斯庫舒有幾個機制三個核心機制。第一個就係免疫調節啦，剛才講嘅將個免疫平衡。佢將 TH1 同埋 TH2 平衡咗之後，活發咗 TREG 就可以平衡我哋免疫力。另外咧，粒線體佢可以保護到，減少我哋嘅 ROS 啊，就係呢個呢個 oxidation 嚟嘅減少呢個 oxidation，提升我哋 ATP，我哋嗰個細胞呢個活力啊。ATP 係我哋嘅細胞活力嚟㗎，每一個細胞都有 ATP 嘅。如果你 ATP 可以活化咗之後咧，你嘅細胞就係好有力。你可以想象到我哋身體幾億個細胞都活化咗，你話我哋係咪精神好？身體健康、精神好，而且年輕化喎，係嘛？所以佢亦都可以咧激活我哋個 NRF2 呢個通路嘅。呢個通路激活咗之後點咧？可以抗氧化，佢係一個抗氧化嘅開關啊！我哋叫做，即係話咧，你一開咗佢，你身體個抗氧化能力就會好高啦。但係如果冇開嘅話咧，就一路身體個細胞氧化咯。大家明唔明白點樣叫氧化？氧化大概就好似而家我呢個 bicycle 我呢個腳車放出邊日曬雨淋，咁個鐵咪可以爛咯，係嘛？呢個就係氧化。身體嘅細胞咧亦都一樣咁樣啊。喺呢個氧氣太多嘅情況之下咧，就會受損。個細胞咧呢度又爛，嗰度又爛，所以你身體個機能咧，因為我哋身體所有嘅呢個器官咧都係由細胞組成噶嘛。咁身體嘅機能由於細胞氧化咗，所以就會越嚟越差咯。所以我哋睇睇呢個關鍵，佢可以點樣協調幾個咁多樣嘅成分啊？咁多樣奧斯庫舒入邊嘅成分，點樣令到呢個產品產生一個好 powerful 嘅能力咧？其中一個咧好重要嘅就係呢個岩藻多糖啊 ，Fucoidan 咧係喺呢個沖繩嘅海藻入邊提取出嚟嘅，而且佢咧可以激活我哋 NK cell。NK cell 如果你而家去做一個 NK cell 治療咧，其實咧係好貴嘅，同埋聽講咧當然有啲風險，因為佢係侵入性治療啊。佢唔係話你食落去你自己身體去調節，佢係由外力外邊揾一啲嘢入去你身體入邊，所以咧一定係有相當嘅風險啦。咁另外有一個乳鐵蛋白啦，lactoferrin 咧呢個乳鐵蛋白咧可以調整我哋個腸道嘅免疫細菌、免疫個機制，所以佢咧有免疫我哋個好嘅細菌多咗啦，壞嘅細菌一定係少嘅。即係好似我哋市面上啦，譬如我哋個 town 啊，我哋呢個而家住嘅地方，好多警察喺度巡邏㗎喎。咁當然壞人會少咗咯，係咪啊？因為壞人係驚警察㗎嘛，身體個腸道一樣，好嘅菌咧就可以消滅壞嘅菌，就令到咧壞嘅菌咧唔可以生存落嚟，咁就可以抗病毒咯。另外呢個 AHCC 咧活性己糖相關嘅化合物咧，就係一個日本嘅專利嚟嘅，所以呢個奧斯庫舒有8個專利啊。佢其中一個專利就係呢個 AHCC， 佢係一個提升咧樹突細胞個活性嘅，所以一提升咗之後咧，身體咧又相對更加好咗。另外呢個 glutathione 嘅前體啦，佢係提升我哋內源性嘅抗氧化，
又另外一個，因為佢有幾個成分咧，都可以增加我哋身體入邊嘅抗氧化。抗氧化好咗之後咧，細胞就會更加健康。所以我哋強調嘅就係單用一個效果，單用其中一個成分咧，你效果有限嘅喎。即係譬如好多人講呢隻油幾好嘅喎，或者呢隻呢個藻類幾好嘅喎，或者呢種乜嘢嘅好多成分啊，其實甚至包括呢個維他命啊，或者有啲微量元素啊咁。如果單一使用咧，佢效果係冇咁多嘅。所以我哋話合同產生1+1係大過3嘅協同效應嚇。所以呢個 Osugosu 同埋 AFC 其他兩個產品咧，佢哋都係一個好完整嘅 formula 嚟嘅，一個配方嚟嘅。佢唔會令到你單向咁樣太多補啦，或者太多涼啦。中醫嚟講啊，好涼啊，好補啊，或者陰虛啊、陽盛啊，咁好多呢啲咁嘅單向嘅話咧，佢就唔得平衡咯。嗱，大家睇睇呢個 patent 嗬。Osugosu 嘅科學根據就你睇呢個 patent，你就已經知道佢嘅科學根據。嗱，呢度入邊有啲黑色嗰啲字咧，大家睇到係一個 patent 嘅號碼嚟嘅。如果有咩時間啊，你有興趣咧，可以直情去 research 下，可以去 Google 呢啲咁嘅 patent number，你就見到佢入邊嘅研發係乜嘢嚟嘅。所以佢係低分子 fucoidan，佢個吸收嘅率啊係提升5倍嘅。我曾經研究過呢個 AFC 嘅成分，佢係400、600同埋800個 Dalton。咁呢個成分啊，對好多人嚟講，你講呢個成分咁樣係即係咩意思啊咁？所以800個 Dalton 同400個 Dalton 嗰個概念咧，最主要就係你個身體可以好快吸收。如果我食落去，理論上呢啲咁嘅成分係可以達到我正話講嘅抗氧化啦、抗發炎啦，係得你可以抗嘅。但係抗嚟抗去，你吸收唔到，有咩用？係嘛？所以你一定要喺科學上邊有呢個技術可以令到呢啲成分咧提煉到一個好細嘅分子，佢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好容易吸收。咁除咗吸收咗產生效果之外咧，佢唔會有殘留喺身體入邊，造成我哋嘅肝啊同埋個腎啊有好大嘅負擔。所以大家睇睇呢個專利啊，嗱，我哋Go Through 嘅專利有抗腫瘤劑，有專利免疫激活作用，有專利嘅丙型肝炎治療劑啊，就剛才我哋講嘅一個保健品啦。通常我哋係唔 claim 佢個有治療效果啦，但係因為呢個係佢嘅自己嘅專利嚟嘅，所以我哋講嘅係專利嚇。佢個丙型肝炎治療劑，佢亦都可以保護我哋身體防止感染，亦都可以抑制腫瘤生長，並且減少抗癌藥物嘅副作用啊。所以我哋好多病人咧，未揾到 AFC 之前，已經去做咗呢個化療啊、電療啊，或者做咗手術嘅啦。咁但係正話講嘅，做咗手術之後，身體個受傷嘅部分更加多咯，因為嗰啲都係毒嚟噶嘛，因為佢炸落去嗰啲chemo啊，或者揾刀切嗰啲咧，全部都係令到身體受傷嘅。咁而你食咗 Osugosu 咧，你可以防止身體受傷，你可以好快修復到受傷嘅部分，而且可以減少呢啲藥物嘅副作用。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預防治療同埋治癒呢個 SARS 嘅病菌感染。SARS 咧就係我哋 COVID 其中嘅一個 strain，就喺 SARS 嗰度一個分支嚟嘅。所以跟住落嚟啦，因為除咗 COVID 過後啦，而家嗰啲病毒咧全部咧好多都轉化到，有陣時我哋防都防唔到嘅。所以要點樣防病啊？要點樣防止呢啲細菌病毒感染啊？就係增強我哋自己身體入邊嘅防止病毒攻擊我哋嘅機制啦。所以增強咗之後，你就可以防好多病。咁另外咧，佢可以對抗活性、養毒性嘅保護作用，即係正話講嘅 antioxidant 咯，抗氧化咯。所以亦都可以減少個毒素嚇。正話講嘅，我哋腸入邊有一個開關就出咗嚟，嗰啲毒素出咗嚟，咁就食咗 Osugosu之後咧，你呢個毒素咧可以盡量減少，亦都可以慢慢修復我哋個腸嗰個缺口啊。所以咧，大家睇睇呢個科學研究啊，因為我哋講到產品啊，唔係淨係講嗰個邊個就同我講呢個產品好喎，邊個同我講佢食到好似得喎咁。好多時候我哋都係講好似係咪？所以如果有臨床試驗、有科學研究，你食呢個產品，你會唔會更加放心、更加感覺到個功效係真嘅咧？一定會啦，係嘛？所以咧 Osugosu 咧，佢有臨床試驗，亦都有好強嘅科學研究啊。日本大學研究發覺咧，呢個 fucoidan 咧同埋 AHCC 咧，可以導致癌細胞凋亡率提升嘅，即係話身體入邊已經有癌細胞噶啦。無論你已經驗出嚟或者未驗出嚟都好，好多人身體入邊咧都 carry 住一啲癌細胞嘅。咁如果你食呢個啦，我喺唔知道我有癌細胞嘅情況之下啦，你身體入邊嘅癌細胞都已經自己會走咗，自己都死咗嘅，係嘛？呢個就係Osugosu嘅功力啊！
所以咧喺人體試驗咧就會連續8周食呢個奧斯古蘇咧，睡眠同埋呢個疲勞咧都會改善。而喺動物嘅試驗裏面咧，更加降低 CRP 啊呢個發炎指數達到40%嘅。所以好多人話我食呢樣嘢抗炎啊，食嗰樣嘢食呢個羊角豆可以抗炎啊，我食呢個好多嘢可以抗炎啊，即係黃薑素可以抗炎啊，咁係咪？或者食一啲咩Omega 3可以抗炎啊咁。當然啦，你食嗰啲嘢，但大家加埋一齊食都係好嘅。但係淨係 AFC 呢個奧斯古舒咧，佢個抗炎指數咧都可以達到降低咗40%嘅。所以呢個配方嚟講啦，就係一個百年老字號194年嘅一個日本漢方草藥，同埋而家做緊呢個醫藥嘅一個公司，一個上市公司研發同埋製造出嚟嘅。今日我哋唔會講公司嘅背景啊，第日我哋如果有邊個朋友需要嘅話咧，我哋可以問你，請你入嚟嘅朋友啦，咁你就可以睇到佢個醫學背景係幾強啊。所以佢科學研究啦，就可以將你個長期疲勞，你睇到我哋係長期疲勞到咧，你根本都已經習慣咗，係咁咯。我哋起身都係咁樣蒙查查嘅咯，係咯，老咗咯，係咁蒙查查嘅啦。有冇咁嘅感覺啊？但其實咧，如果我哋好多人咧就食咗呢個 ALC 之後咧，佢會感覺到，哎呀，我精神咗好多喎。我以前以為我老咗就係咁樣咯，40幾歲咯就係咁樣啦，就係咁攰噶啦，就係咁冇力噶啦，上少少樓梯就會喘氣啦，行路行一陣都唔得啦，咁係咪有咁嘅感覺？如果你係有咁嘅感覺咧，我希望你都會嘗試一下呢個 ALC 嘅 Usuksu 或者 SOP， 或者跟住我哋嘅團體，我哋就會開發更加多嘅課程啊、活動啊，就同大家喺各方面啊，將你嘅身體情況，包括你身體嘅疲勞啊、身體嘅發炎啊、身體嘅免疫不平衡啊，咁將佢哋慢慢一步一步由各種嘅方法咧結合起上嚟，令到大家都身體健康，咁好唔好啊？所以如果你有過敏啊，或者有濕疹啊，或者有紅斑狼瘡啊，或者有生蛇啊，所有呢啲嘅免疫平衡咧，呢個奧斯古斯都可以同你解決嘅。有啲人咧2個禮拜解決咗，有啲人咧2個月，有啲人咧哎呀3個月啦，仲未搞掂晒，仲有少少喎咁。咁你俾心機食啦，因為每個人身體咧都有一啲唔同嘅機制、唔同嘅情況啊。譬如有啲人阻塞冇咁多嘅，咁佢容易吸收好多嘢嘅，咁佢咪好快咯。但係有啲人咧，其實入邊好多宿便啊，又有便秘啊，又有腸道好嚴重嘅腸漏症啊，或者有胃酸倒流啊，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咁你需要長少少時間咯。但係你一定要明白嗬，所有呢啲嘢咧，你用長少少時間咧，將所有問題你一次過解決，即係話我哋喺根源上邊咧解決晒所有你嘅身體入邊嘅問題。咁咧，第一咧，你可以活得更長，活得更加健康，亦都咧人咧睇起上嚟咧精神更加好，個樣咧更加後生嘅，好嘛？咁啊，甚至做 facial 啊，或者去做啲咩美容嘅步驟啊、護膚品啊，都可以慳翻好多嘅。所以我哋講抗老化、要美容啊、減少氧化嘅損害咧，就係用一啲都可以達到。咁有啲人咧就話，我想減肥，但係好似仲未得喎咁。如果你想減肥而你未得到效果嘅話咧，希望咧我哋跟住落嚟嘅活動咧，可以俾你一啲更加好嘅方法，更加完整嘅方法。你可以由1個方法去減肥咧，做到你4、5個方法一齊去減肥。咁你身體入邊嘅內臟脂肪啊，或者有一啲阻塞啊，有啲毒素啊，都可以一次過清除。所以我哋而家講嘅啦，係一個唔係話即係哇呢隻嘢淨係食呢隻嘢搞掂啊！你即係神藥嚟㗎，你食咗就百病消除啦，咩都唔使做啊！你食咗之後仲可以出去亂食嘢啊，或者食好多榴蓮啊，食好多出邊嘅加工食物都得啊！咁唔係，我哋希望大家咧，即係呢個咧就係一個trigger 嚟嘅，佢係幫你盡快轉化、盡快建立你身體入邊嘅免疫力，令到你身體更加健康、更加容易長久保持健康。所以我哋講嘅咧就係話呢個係食物嚟嘅 super food 嚟嘅，我哋俾正確有效嘅原料，我哋身體食咗之後，身體更加有力去自我修復啫。大家應該都幾明白呢點係嘛？我哋3寶啦，我哋叫3寶啦，3樣嘢夾埋可以啟動我哋身體嘅自愈生態系統。我哋身體入邊呢個生態系統嚟喎，唔係話即係好似好多時候醫學上面會講你個腎有問題啦，你個心臟有問題啦，你個腦有問題啦，腸胃有問題，每樣嘢都將佢分開晒。但係其實我哋身體入邊咧，全部嘢咧都連接嘅。如果你對中醫有少少認識咧，你都知道咧，嗰啲脈啊，你嗰啲所有嘅淋巴，我哋叫淋巴啊，所有嘅管道啦，包括我哋嘅血管啊，都係打通全身嘅。所以如果我哋一步一步將身體嘅機制全部修復咧，你會喺幾個月之內咧，所有嘢都修復咗嘅。嗱，呢幾樣產品其實基本上佢哋係我哋總結講一下啦吓，佢可以調節我哋嘅免疫力，可以抗發炎，抗呢個慢性發炎，可以創造呢個修復嘅環境。
即係將身體入邊咧造成一個好壞嘅環境。好似今日好簡單講啦，如果你屋企有細路哥讀書嘅，哇！你嗰度成日都開住電視啦，隔離又好嘈啦，成日都有人行出行入啦，咁個細路哥點讀書咧？係嘛？佢讀書就算好叻啊，佢想專心啲都唔得咯，因為個環境好亂啊嘛，周圍有污糟邋遢啊，哇！一陣又有老鼠走嚟走去啊，咁又有曱甴飛嚟飛去啊，咁你諗下個細路哥點讀書？係嘛？好難啊！但係如果我將個環境搞得好好啊，好幽靜啊，而且我哋父母喺側邊又睇書啊，細路哥喺度讀書啊，成個環境搞好咗之後咧，你個細路哥讀書咧一定係好叻嘅。另外一個 Super Ratio 啦，Super Ratio 都好強啊，非常之強一個產品。佢嘅專利咧就係細胞再生，即係話我哋用 Super Ratio 將個環境搞掂咗，將毒素排清咗之後啦，用翻呢一個 Super Ratio，佢可以將我哋嘅血液嗰個毒素排咗佢，清咗我哋血液，因為我哋身體咧好重要嘅成分咧就係我哋嘅血液啊。如果血有毒啊或者血唔好嘅話咧，你身體一定唔好嘅。所以呢個 Super Ratio 咧就可以幫助我哋身體清咗個血，而且咧生翻好多新嘅幹細胞，俾我哋身體去修復一啲已經有損害啊，有已經損傷嘅一啲身體嘅部分啊。另外 Hikari 咧就會穿透我哋嘅腦屏障啦，修復我哋嘅神經同埋眼睛嘅，所以同時咧佢會滋養我哋嘅腸道同埋我哋皮膚啊。所以呢幾樣嘢食咗之後啦，2個禮拜、3個禮拜，你會發覺容光煥發，你個皮膚咧更加好，你個血色啊、你個氣色啊會好好嘅。所以呢幾樣嘢同普通嘅傳統嘅保健品有好大嘅差異化。第一，佢係醫療級嘅 Superfood，佢亦都係幾個咧好強嘅配方。呢個配方係由一個194年做草藥、做呢個營養品、做呢個藥嘅公司做出嚟嘅。所以呢個公司咧對正話講嘅所有嘅成分咧，佢哋都一清二楚，要用幾多啦，要用邊一種啦。因為就算我哋講心啊、人參咁都有好多種心噶嘛，用邊種嘅成分啦，用幾多嘅成分啦，用啲咩嘅培植手法，用啲咩嘅process 嘅過程去做咧，先可以達到最高效果啦。呢個 AFC 咧，佢自己好清楚，所以佢做出嚟嘅產品咧，見到咁多嘅效果咧，就由於呢個生產同埋研發呢個公司咧係非常之強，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去食，而且咧佢有好多嘅安全認證，包括冇 GMO、冇荷爾蒙、冇呢個色素、冇呢個糖分、冇呢個加入去嘅糖分，亦都冇呢個重金屬冇呢個輻射。所以所有嘅認證、安全認證咧，佢都攞咗。所以你哋食，我哋大家食呢個 AFC 嘅產品咧，你可以好放心去食。就算你食多咗，有啲朋友話：哎呀，我尋日食咗8條啊，得唔得㗎？咁得嘅，冇問題嘅。你食8條即係話你好得快啲咁解啫嚇。因為我哋曾經有啲小朋友啦，真係小朋友嚟嘅，食坐喺度咧，幾包12包12盒啊，佢一次過就坐喺度自己一路睇電視，一路開嚟食12盒俾佢食晒啊！但係咧佢食到點樣咧？冇事喎，真係身強力壯喎。所以大家唔使擔心你食得太多，只係話咧，即係如果我哋條件夠嘅話咧，當然食多啲會更加好啦。但係都唔好話我話太過分啦，係嘛？因為你仲要食其他嘢嘅，仲要食飯嘅。所以今日我哋講嘅真正健康咧，就係嚟自身體嘅治癒能力。我哋要激活啊，同埋令到我哋嘅免疫細胞醒咗，令到我哋身體嘅細胞全部都醒起過嚟啊！咁你就會身體好咯。你諗下，如果我哋嘅身體免疫能力啊，同埋我哋身體所有嘅細胞咧，都烏明瞌睡嘅。唔知喺現場嘅，如果唔係廣東人咧，我可能唔知道咩叫烏明瞌睡啊！即係話咧，成日都蒙查查啊，成日都想瞓啊，愛瞓咁啊，I couldn't 啊，係咪咁講？福建話係咪咁講啊？所以好攰啊，好眼瞓咁樣嘅情形咧。如果你細胞係咁嘅情形咧，身體就唔好嘅，你嘅精神一定好弱嘅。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下一場我哋會多啲講另外一個產品，譬如Super Ratio。今日我哋就專注講 Super Ratio。咁我想請。